OK。咁我哋咧就係點解會講呢一個呢一個呢個 topic 咧？咁樣吓呢個，咁係原因咧？咁我哋咧就係喺其實我一路做社區嘅工作咧，就一路咧就會發現咗好多個唔同嘅問題啦。咁其實我哋而家見唔到個問題，係因為我哋後生，係咪？我哋總會見到嘅。咁但係既然係咁的話，我哋早啲預防啦。咁所以以前有一句說話咧，叫做不聽老人言，吃虧在眼前。咁啊，如果你仲係即係40歲以下嘅，咁可能都未明白呢句說話講咩嘅。但係如果你40歲以上嘅，可能咧已經經歷一啲嘢嘅，咁你就會明白我講咩噶啦。咁但係仲有啲問題係咩咧？你真係去到嗰刻啊，原來嗰個歲數，原來真係有啲咁嘅問題噶喎，咁樣啊，咁我就好幸運啦。咁我因為做緊長者服務啦，所以咧我會俾你哋見先咗佢哋睇先嗱。如果我而家五十歲的話，咁我服務嘅對象就係可能60、70歲啦，甚至80、90啦。咁我就早見到你哋20年噶啦，係咪啊？吓，咁所以如果佢見到個問題的話，我就早啲同大家去分享啦，同埋咧早啲去做預防吓，咁就唔好等到太大年紀先做啦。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年紀大咗啦吓，咁啊不過好都開始收啦。我幫你整個音先吓。咁我都自己都去即係好好安排自己生活啦，咁樣吓。咁啊，所以見咧，我而家都係班都開少咗咁啊做下呢啲健康講座啊吓，咁啊賣下嘢啊咁樣吓，咁啊會好好多嘅。咁都希望大家能夠，但係而家香港嘅市道都係真係，我都明嘅吓，都見到好多地方都係真係頂唔順啦。關咗門啦，我咁頭先諗住行去睇下冇啲下午茶啦咁樣吓，咁點知關咗門咯喎，咁真係都冇辦法，係咪？不咁亦都係因為咁嘅情況的話咧，我哋要更加去要識得去轉啦，識得去諗啦，係咪？然後先至可以咩過渡到呢幾年嘅時間，係咪？咁所以咧，都市人咧五臟嘅調理都相當重要。但係我咧就當我呢3個工作坊咧，主要針對翻肝啦、脾啦、胃啦。其實佢哋好有關係嘅，咁所以我哋咧就係講咗呢樣嘢吓，同我哋嘅心情啦、痛症啦、香港嘅天氣啦，都非常係有拉楞吓，咁所以一定要講佢哋嘅。咁今日咧，我哋又講咩咧？我哋講肝。咁下個星期咧就係唔係下個月咧，我哋就講脾。再下一次咧，我哋就講胃。咁我就可以將嗰個將呢個碌屎，等下先，碌屎俾你哋睇一睇。咁因為有啲細嘅字咧，就方便你哋睇啦吓。咁 OK，疏肝 PDF，你哋自己可以睇下。好。咁我哋咧就係會結合翻我哋而家我用緊嘅香薰啦。咁香薰裏邊咧，我有西草盤同中草盤啦個結合啦。咁同大家分享，除咗係呢個香薰之外咧，咁有啲日常生活要注意嘅嘢啦。咁同埋就係一啲飲食嘅方法啦。咁樣都係同大家分享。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得到唔同嘅即係方法去幫自己嘅或者係幫下屋企人咁樣吓。咁好，咁呢度咧就大家睇翻自己啲時間啦，到時安排啦。咁我哋應該係每個月差唔多係第三下旬啦吓，通常都下旬咧就會有講座嘅。咁除非我有其他入邊嘅其他安排啦，好似9月咁樣，點解會就係即係中旬咧係最後尾一日咧？咁啱就啱個時間啦。另外就跟住開學啦嘛，所以就早少少吓。
咁啊9月都會搞到9月尾啊咁樣。咁啊，通常我哋12月咧1月2過年咧，我哋就通常都唔做講住，因為大家都好忙啊咁樣。咁另外咧，我哋個講座咧都會將佢放喺 YouTube 嗰度啦，咁大家可以自己睇翻啦，咁樣吓。咁希望我哋發掘多啲唔同嘅題目啦，咁樣吓。咁如果一路咁擺上去的話咧，咁大家去睇翻我就可以的話就唔重複嗰個講座嗰個題目啦。咁但其實有啲題目其實差唔多嘅。點解咁講咧？不過名唔同。咁但係用嘅方法去演繹咧唔同的話咧，大家可能咧喺理解上咧又會好啲嘅喎。咁所以我都用咗唔同嘅方法。其實呢個之前咧都有講過嘅，係不過唔係，我喺第二度講吓，唔喺呢度講吓。我將呢樣嘢咧就化咗做叫咩肝鬱疏肝解鬱吓，清肝潤目吓，同埋滋陰啊。咁啊，點解要疏肝咧？點解要明目咧？係有關滋陰咩事咧？咁我哋一路聽落去啦。咁我哋從翻呢一個正常我哋解剖學去睇睇先吓。咁我哋總係要揾個原因噶，點解都市人咧就容易有呢個問題咧？咁其實唔止嘅。今日講嘅疏肝解鬱，可能講緊嘅係一個初期嘅現象嚟嘅啫。咁一路落的話，可能有好多唔同嘅現象。但係我哋一定係要從咩啊？啱啱開手去着手噶嘛，就唔係話我真係有事啦先去做。咁但係咧，亦都係最麻煩一樣嘢係咩啊？都市人三餐失時晚餐。經常咧都好比較夜食，同埋捱夜，係咪啊？呢個根本係可以係話暫時嚟講都解決唔到個問題嚟個噃。我又未去到退休年齡，係咪啊？仲要搏殺期，係咪？咁有時真係能夠三餐定時嘅，除非做文職啊，或者真係做一啲政府工作啊，唔需要行行走走嘅工作啊，咁樣咁。就有機會。如果唔係咧，好似我哋有，即係好似我都係做生意啦，或者係叫做要教書。其實教書本來都係好叫做咩好好安定噶嘛。但係我呢啲書同學校嗰啲書唔同嘛，我要走來走去噶嘛，走走趯趯啊。咁有時早啲，有時晏啲啊。咁個食飯時間都會爭啲，係咪咁最麻煩就係夜晚啦。咁夜晚嗰餐咧，其實我真係有段時間咧係真係。真係做得夜，所以咧一夜晚食咗飯的話咧，跟住咧就暴肥啦吓。咁點解咧？咁而家你睇點解啦？所以我話點解唔係話我哋唔想去減，我哋想去做，但係我哋嘅工作或者我哋分配嘅時間可能真係有限。咁但係真係要好老實，真係要慢慢退落嚟啦。你減少工作，可能先會做得到咁我哋真係嘅。講係容易嘅，要做真係要去到咩咧？真係出咗問題啦，我哋就肯定會做啦。咁但係有時出咗問題未必救得到嘅，係咪啊？咁我哋都唔希望。咁當然，但係而家發覺咧，嗰啲病變啊成咧都惡嘅，好快嘅。咁所以我哋都係要早啲去認清楚，同埋做即係點樣去做好佢。好啦，你見到呢度啦，呢個係個肝嚟嘅。咁肝裏邊咧，你見到個膽囊啦，跟住咧就係我哋韌帶就唔使理佢住，因為咧就係嚟整住個肝嘅。咁多筆畫嘅喺度，畫到咁花嘅，係我自己啦。好，跟住咧淨係仲嗰個畫面我畫咗啲嘢落去。跟住你見到咧，就係嗰個肝嘅右管啦，肝嘅左管啦，仲有咧即係個肝嗰個咧固有嘅動脈同埋肝門靜脈。嗱，咁我哋咧主要睇咧就睇個肝門靜脈嗰度吓。咁呢條脈咧就喺邊度嚟嘅咧？咁去邊度嘅咧？呢度咧就要留意啦。得佢咧就係仲有咧係我哋睇落去啊。佢咧就係嚟咧呢度下底補充翻咧，佢嚟嗰個連接到去肝門靜脈嗰咧有個叫做腸繫膜上靜脈同埋個脾靜脈。
嗱，咁你諗下，原來咧佢仲有呢啲嘢咧係由腸嗰度同埋脾嗰度運過去嘅喎。咁點解要講呢樣嘢咧？咁其實原來咧佢個動脈咧就係咩啊？25%咧就係入呢一個帶氧個誒血入去啦。仲有一樣嘢咧，咁你動物就唔使理佢啦，係咪？仲有再睇到嘅75%嘅營養咧係入肝門靜脈嘅。咁你諗下，點解會入落去嘅？係代謝咯。咁我哋大家都好多時都聽到咧，係肝係代謝咩？脂溶性嘅嘢噶嘛，係咪？咁佢就係啦，食完嘢之後，咁啲嘢咧就係落咗個胃度啦，然後咧個胃就喺度攪動啦，咁啊同埋有啲食物喺度啦。咁通常咧，如果個胃要排空的話咧，睇你食咗乜嘢啦。如果你食一啲流質嘅嘢嘅，好似湯啊、奶啊、果汁啊呢啲咧，就可能2個鐘頭啦。咁啊，然後一啲清淡嘅澱粉質咧，咁啊，好似飯啊咁樣。其實如果你試過自己食飯的話咧，2個鐘頭到咧，你係覺得自己肚餓噶啦，係咪啊？咁即係呢段時間就會排空啦。咁但係咧，一食油炸嘢的話咧，就會點啊？好滯啊！咁原來咧就要消化6至8個鐘嘅。咁到如果食蛋白質咧，咁就你個蛋白質可能冇咁油膩嘅咧，就好啲啦。咁但係你見咧，都要6個鐘啦，係咪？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食蛋白質咧，留喺個胃裏邊會耐啲，所以咧就冇咁肚餓嘅。但係如果你食埋啲油膩嘢咧，你發覺咧成個下晝咧，即係如果你早上飲茶，然後下晝都唔想食嘅，大家如果都應該都有呢一個經驗噶啦。我哋到個胃消化咗之後，嗱呢度講個排空啦嘅時間啦，係咪？咁但係起碼2個鐘頭之後，啲嘢就開始入小腸噶啦，係咪？而小腸咧就會點啊？需時3至8個鐘頭到啦，就會將呢啲食物消化完之後咧，咁啊送去邊度啦？咁就送去肝嗰度噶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留意翻，點解唔係咁多個100%送去肝度嘅？咁有啲就會備用咗噶嘛。譬如我哋啲糖分啊，咁入到血可能佢未入到去嘅話，就已經轉咗啦。咁就即時會用啦。咁另外有啲咧就係啦，大部分就入咗去肝門動脈嗰度，就係經過肝去代謝，再分布全身嘅。咁亦即係話咧，我哋如果係好夜食嘢的話，咁我哋咧。一嚟咧對個胃係負擔啦，咁所以咧跟住落嚟，我哋講嘅脾啊胃嘅問題咧，都係同呢個有關係咯，係咪？咁當然我而家唔講個胃住先啦，係咪？但係起碼你知道留喺個胃裏邊嘅時間係耐咗啦，夜晚食嘛，夜食啦，咁跟住咧你最快都好你都要咩2個鐘頭先消化啊嘛，先至去到腸嗰度，而腸最快消化完都3個鐘頭，即係起碼有5個鐘頭。你就去到肝嗰度啦，啱唔啱？咁所以大家喺食嘢嗰陣時候的話咧，如果早啲食，俾多啲時間，係咪啊？咁我哋個肝臟咧去做嘢嗰陣時咧，就會可以咧就叫咩啊？可以唔使咁辛苦啦。另外，如果我哋咧係叫做排住隊去嘅，叫做咩叫排住隊咧？食咗好多嘢，食得非常之多嘢，跟住咧，我哋咧又冇時間啦。咁你見咧，咁個肝咧係咪好辛苦啊？不停咁樣要去做嘢，係咪？連呢個本來咧我哋個鐘數係幾點鐘開始呢個叫做咩啊？食完嘢之後，我哋幾點鐘就要幾耐咧？食完嘢之後，我哋就要去瞓覺，經過幾耐咧？如果我哋早瞓的話，譬如我哋真係12點鐘、8點鐘食完，12點鐘食完。8點鐘食飯，12點鐘瞓覺的話，其實個肝咧，嗱個胃仲有好多嘢啦，個肝仲有好多嘢做噶，係咪啊？都休息唔到，所以我哋咧盡可能咧就係建議咧係7點前就應該食完飯噶啦，係咪啊？你老師早多個鐘嘅啫喎，早多個鐘就早多個鐘噶啦，係咪啊？咁都好嘅。咁你見以前啲人的話咧，太陽落山就食飯噶啦嘛，係咪啊？咁當然啦，你話去到歐洲就唔同啦，都唔係嗰個鐘數，咁但係所以我哋咧都要處理好自己食飯嘅時間啦，咁樣。但我老師我已經好正常噶咯喎，每日咧就係幾點鐘啊？9點鐘食早餐，
然後咧就係1點鐘食飯，食午飯，跟住咧就8點鐘食晚飯。其實個中間咧其實好日日都係咁噶咯喎，咁仲唔叫三餐準時咩？但係咧都係，如果喺中醫嘅養生嘅角度嚟講咧，咁其實係夜晏咗嘅。咁整體上佢咪晏咗咯，係咪啊？咁但係咧，我哋又要留意翻咧，我哋個生理嘅嗰個時鐘。咁真正自己身體嘅時鐘，同埋你生活嘅時鐘，其實有冇抵觸啊？我哋就係習慣咗係咁樣生活，等唔等於你嘅身體就正常運作咧？呢個都好多時一個誤解嘅，就係我係正常噶啦，我嘅身體應該都隨住我正常個噃。理論上係咪咁咧？咁呢個咧就係值得大家去研究一下吓。咁睇下啦，我哋呢個肝咧代謝嘅時間咧係有唔同噶喎。每樣嘢都咁嗱，碳水化合物咧就24小時咧都不斷咁調整緊噶啦。點解咧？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咧做咩好啦？行啊喐啊都好，我哋都需要能量噶嘛。而呢啲能量咧就透過呢個葡萄糖合成肝糖。咁我哋咧就如果我哋咧係冇咗啦，咁佢就會再產生噶嘛。咁就會分泌呢個高胰島素咁樣。咁所以呢個咧係同個胰臟啦，同個肝臟咧係大家互相去一齊運作噶啦。咁另外蛋白質變咗做氨基酸呢啲咁又係數分鐘或者數小時嘅。呢個就唔係24小時運作咯，因為蛋白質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唔會好快咁被利用嘅。所以咧係數小時啦，數分鐘啦。仲有因為咧我哋最先用嘅碳水化合物先噶嘛，係咪啊？然後咧用到脂肪，然後先至會用到佢嘅。咁但係蛋白質點解會可以15分鐘咧？修復係需要蛋白質，修復係需要蛋白質嘅。咁跟住咧佢就會產生一啲尿素啦，另外咧氨咧係有毒嘅，咁就會向身體排出，所以蛋白質咧我哋唔會留喺身體裏邊嘅。如果多餘嘅，應該講多餘嘅蛋白質，我哋唔會留喺身體裏邊啦。咁另外咧就會咩啊？排咗出體外啦，咁亦都係需要肝嘅代謝啦。所以咧，如果我哋食得比較多肉而呢啲肉類咧係比較難消化的話咧，有肥膩的話咧，咁對個肝咧又係一個負荷啦，因為佢要消化佢啊嘛。同埋咧有毒素氨呢個產生咁要靠個腎跟住去排出去啦。跟住脂肪啦，咁數小時至數日嘅，好漫長嘅。如果我哋食完飯之後可以運動消耗下佢的話咧，咁所以我哋話有時食完飯之後都會慢慢行下噶嘛，係咪？咁我哋喐下的話咧，咁就好好多嘅。如果冇我哋轉變成脂肪肝咧，就要經過數個即係好多個月，然後控制翻我哋自己嘅飲食，佢先至會落翻嚟噶。如果我哋係輕微嘅，係可以逆轉嘅，可以將佢，因為佢係坐喺度啫嘛。你諗下，咁佢而家個脂肪係做咩噶？佢係嚟儲起佢噶嘛，可以。咁但係我哋經常咁樣食法，以前咧係咩啊？冇打仗或者冇得食嗰陣時，咁就食得少噶嘛，咁所以佢咪儲起佢咯，係咪好正常啦？而家係日日都有得食噶，咁但係佢都係習慣咗儲起佢，咁越儲越多，咁個脂肪肝咧就越嚟越犀利啦。咁其實我哋有正常噶嘛，正常係5% 度就 OK 噶啦，咁低過5% 先係正常嘅。但係由於我哋嗰個食量冇節食應該話冇正常地飲食可能暴飲暴食過多咗去用的話咧，咁就變咗儲存多咗啦。咁何來逆轉咧？係咪啊？咁所以坊間就會出現咗一啲叫做斷食嘅方法啦，清淡嘅方法啦。咁我覺得係啱嘅，不過你要留意翻就係要均衡，而呢個均衡除咗清淡之外，你都要留意翻你嗰個礦物質攞得夠唔夠，尤其鐵質，因為鐵質同造血咧係有關係嘅。咁所以我哋喺呢個疏肝裏邊咧都會講到養血因為肝臟亦都同血有關係。如果我哋淨係食清淡，又冇一啲原料去造血的話咧，咁個肝又都會出現咗問題噶。咩問題咧？好似頭先我哋講嗰啲眼會乾皮膚會乾都會造成咁嘅情況。所以我哋咧知道呢個喺我哋喺解剖學裏邊或者叫做
生理化學裏邊，我哋了解到呢個情況，咁我哋又對應翻中醫個理論又如何咧？咁咧有機會咧，可能話搭唔上線嘅，咁但係起碼你知道，如果我哋夜食的話，我哋個肝就會咩要做嘢啦。同埋做得太多嘢啦，冇得休息啦，跟住冇得休息，咪做得慢咯，係咪好自然啊？咁跟住有好多呢個脂肪啊，佢堆積啦，咁係咪成個功能都慢咗落嚟啦？嗱，呢一個肯定會明白啦，係咪？跟住落嚟就係話，如果呢啲功能慢咗的話，咁我哋可以點樣幫佢咧？咁樣吓，就係我哋要面對嘅問題啦。咁嗱，頭先講啦，咁我哋個肝個功能個狀況好唔好的話咧，咁你睇下有冇肝硬化，有冇脂肪肝。咁當然啦，如果係有呢樣嘢的話咧，咁代謝所有嘢都會慢咗落嚟噶嘛。咁我哋咧就要開始係咪啊？唔係開始嘅時候，我哋就嗰段時間都要好留意噶啦。咁其實肝臟咧係非常之有活力嘅，咁係唯一一個咧係可以咧重生，即係自己再生過嘅器官嚟嘅。咁如果我哋能夠早日咧唔好利用到佢太，即係去到最差嗰一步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仲有機會逆轉，係咪啊？唯一一個啫，好似腦細胞咁，死咗就死咗冇噶嘛，係咪？咁同佢唔同。咁另外就係飲酒多唔多咧？咁啊，中國人或者係以前我諗咧比較蘭桂坊啊嗰啲咧酒吧咧都係好多人嘅，咁而家好似聽聞都係少咗嘅。咁會唔會大家都會對飲酒可能有個警惕咧？話仲有冇酗酒呢啲問題咧？咁我就真係我都少去玩啊呢啲啊，所以就唔係咁清楚，大家可以睇下身邊嘅人有冇呢方面啦。咁如果係的話咧，你就更加會傷肝啦。諗下飲得酒又會傷肝啦。另外就咩夜瞓啦，係咪啊？咁你一夜瞓的話，身體個機能，身體要應付個機能要喐動，又要代謝，係好嗰個負重好犀利嘅，所以會容易令到個肝臟咧塞車嘅。咁好啦，既然係咁的話咧，我哋調翻轉就係話啦，因為個肝辛苦，所以咧亦都容易形成肝鬱嘅。咁即係話咧，如果本來你冇事噶啦，但係咧，由於個身體個肝臟咧唔係咁暢順，所以其實你咧你聽人講嘢好，自己做嘢好，心情好，其實都某程度調翻轉係個肝，因為疏導唔到，你容易唔開心，你容易覺得造成壓力。我調翻轉嚟講，因為我哋有時我哋話，我哋唔開心就會傷肝咁樣，其實咧本身個肝唔好，你先至會容易唔開心。咁點解唔好咧？就係生活上出咗問題。係咪啊？咁既然係咁的話咧，我哋就會咩？容易咩？肝鬱氣結啦。咁再麻煩啲咧，會出現咗啲乜嘢問題咧？將會咧咁當然我哋唔希望啦。二尖反脫垂呢個同個脾脾唔好有關係啦。咁跟住咧，因為我哋嘅咩木生火，火生土，係咪啊？逢係呢啲咧，同肉有關係嘅嘢咧，喺中醫理論嚟講咧，同個脾有關係啦，係咪？跟住咧就係為潰瘍啦，十二指腸潰瘍啦。咁呢個又係同個胃酸分泌唔平衡有關係啦，係咪啊？咁跟住咧。就會腦神經衰弱啦，成日都唔瞓，梗係啦，係咪？跟住就容易有呢個卵巢嘅囊腫啦、子宮肌瘤嘅問題啦，仲有咩甲狀腺亢進啦，因為咧我哋承受唔到壓力咁好容易就甲狀腺亢進，所以其實呢個病就多咗人有㗎，咁嗱醫生喐啲就同你講話，如果係有問題嘅，咁啊割咗佢啦，一了百了啦，係咪？大家你要知道，我哋每一個器官對身體其實係有一個叫做互相連結嘅作用嚟嘅，我哋要取個平衡，唔可以話割咗就割咗，咁你跟住就會有其他嘅問題，咁我哋就係永遠即係呢個問題出咗就揾另一樣嘢補充佢，不停咁樣，其實永遠都係食藥咯，咁變咗就咁所以我哋要做多少少嘢，諗清少少嘢先，搞掂咗原先最基本嘅嘢先，係咪？
咪啊？咁好似話齋，咁我哋就算食飯都好，夜食都好，我哋調翻轉，唔好喺夜晚食咁多，都係一個解決方法嚟噶嘛。可能我哋團聚嘅係中午嘅時間，咁但係你話，中國人就好少噶喎，多數夜晚先圍埋食餐飯噶喎。咁嗱，呢啲都係一個。我哋睇下會唔會將來會改變個問題嚟啦。咁以前嘅人點解夜晚會聚喺度咧？因為做完嘢一齊啦。但係以前嘅人早食飯嘛，係咪啊？咁跟住咧就見到有乳房硬塊啊，呢啲都會造成個問題。咁即係話咧，你見咧婦科嘅問題咧，好多時咧同肝鬱氣結有關係嘅。啱唔啱啊？咁其實我呢排咧都見到多咗人係有呢方面嘅問題嘅，咁所以更加希望咧能夠大家都會分享到一啲資訊俾你身邊嘅朋友啊，咁樣希望多啲人咧能夠去真係好好安排自己嘅生活啦。即使真係要面對好大嘅困難都好吓，咁我哋咧都係要搞好自己嘅健康咧，先至可以面對唔同嘅困難嘅。咁另外咧，我哋就話我哋當然唔希望有啲問題啦。咁未有呢啲問題之前，我哋又會容易有啲乜嘢嘅現象會出現嘅咧？咁我哋就話胸部可能咧就有啲。胸部嘅脹痛，你話唔係喎？我嚟 M 之前我都會有脹痛嘅，咁嗱呢個咧就經前後群症，咁梗係冇問題啦。但係你唔係喎，即係未嚟 M，可能咧都容易俾人激一激嚇，咁就會痛噶咯喎嚇。咁咧嗱呢一個嗱咩叫激一激咧？可能我哋聽人哋講說話啦，有啲人咧就係本來人哋都唔係講緊你嘅，咁你咧就係硬係覺得好似講緊自己咁樣，跟住又谷氣咯喎，咁我哋要學會一樣嘢，唔係點名唔係道姓，你都唔好理佢講乜嘢啦，係咪？唔好自己咩對號入座咁辛苦啦，啱唔啱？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做好你自己應該做嘅嘢，其實咧就好少會激氣嘅，唔需要去攞咩咧，攞銜頭嘅咁呢樣嘢咧就可能未必人人都做得到啦，但係真係要學會咯。你翻工鬥份人工，做好自己係咪啊？咁然後其實所有嘢都係咪啊？留俾有準備嘅人噶嘛。咁如果你做好你自己，萬一有啲乜嘢公司需要你去補上嗰陣時，而你又可以應付到嘅，嗰個咪就係你出位嘅時間咯。平時咪唔好理咁多嘢咯，咁咪冇咁容易俾人激親咯，係咪啊？跟住咧就係肋骨啦，肋肌、肋間骨嗰啲嗰個肋骨個位，我哋叫 hip 嗰個位咧就係有啲痛啊，又係咁呢個咧就喺尤其喺右邊，因為我哋個肝咧喺右邊嘅，咁咧我哋咧就要小心啦咁我有冇經歷過咧？都有經歷過咁我就嗱嗱聲就要好幫自己真係疏導自己啦我哋都係人嚟嘅，總會係會經歷過一啲開心唔開心嘅事。越你睇一啲人咧，越容易放開的話咧，其實佢經歷嘅嘢應該唔會比你少嘅吓，佢睇得開咁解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咧如果早啲知道咩叫睇得開咧，睇得開嘅意思係將個問題用方法解決佢吓，咁你就唔會咁容易咧去引導到自己身體咧係出現咗問題咁解決事情咧係需要能力噶嘛，咁我哋呢個能力去點嚟的話咧，咁我哋咧有時就係因為我哋個肝嗰個鬱結可能未解到的話咧，咁會影響到其他部位咁我哋咧就叫做咩啊？因為嗰個影響到譬如個脾胃咁我哋會思想或者我哋嗰個力量咁都唔夠咁變咗我哋就出現咗問題好，咁我哋咧另外咧就係會影響到我哋嘅頭部咁而家應該有都容易有啲人咧一俾人激親咧佢就頭痛噶啦，唔知你有冇聽過咧？咁你話我哋個肝經唔係喺個頭度噶喎，咁同埋我哋點理解點解佢一激親就會頭痛咧？咁我哋咧就留意翻咧，我哋個肝嗰個氣機咧係向上升嘅。咁你諗下，佢一激親，咁係咪升唔到上去咯？氣滯啊嘛，咁咪容易頭痛咯。係咪有人舉手問乜嘢？我啱啱到啫，係咪啊？
已舉手做乜嘢？嗱，有問題你可以打落去聊天室嘅，甚至喺嗰個我哋嗰個群組度問都得嘅吓。咁好啦，咁如果我哋用呢個中醫去嗰個角度嚟解釋的話咧，就見到啦。嗱，呢個圖咧就係呢個圖係嘟嘟嘟嘟，係啦，呢個膽經嚟嘅吓，嚟睇翻下，一係向外側嘅呢個膽經。咁啊，點解我呢度講膽咧？因為喺中醫嚟講咧，肝膽係咩啊？相照嘅吓，膽咧係屬於表嘅吓，肝咧屬於裏嘅。咁佢哋既然相照，肝膽相照的話咧，咁如果佢個膽經循行嘅地方就係偏頭痛嘅地方啦。咁呢度咧，如果痛的話咧，通常咧都會相通噶啦，佢個肝鬱氣結咧都會令到佢頭痛嘅。跟住我哋睇下啦，膽經嗰度咧，中醫咧就係講肝同膽咧係相關非常密切嘅。如果係個膽經咧失調的話咧，就會口苦啦，暈眩啦，頭痛啦，咁個外角痛啦，睇翻個角喺出邊呢個吓。咁此外咧，循行呢個疼痛到腋下、胸脅、臀部同埋下肢外側都會痛嘅。咁你留意咯喎。咁有時咧，如果你真係唔開心的話咧，你會見咧隻腳咧嗰個外側嗰個膽經咧，即係頭先而家睇條紅色嗰度紅線不停走嗰度咧，都會撳落去，都會冤。冤係正常啩，係痛嘅吓。咁啊，同埋呢個人咧好似脹脹地咁噶，你唔開心咧係好容易水腫嘅。咁所以咧，我哋下一次咧就係講脾嗰陣時咧，你就會講埋呢樣嘢，就係你唔開心水腫嘅原因係咩嘅吓？咁我哋今日講咗肝鬱先吓，跟住咧你仲有一個咧就係咧我哋嗰個膽經咧係同嗰個眼睛、耳仔、神志咧都有關係噶喎，係咪啊？咁所以我點解我哋咧又要疏肝解鬱咧，就可以透過咧做眼部咁我哋按摩個眼都可以幫到手嘅。咁另外咧，所以有時咧，我哋咧之前咧就係幫一啲視障人士啦，咁啊做咗個眼仔碌碌出嚟啦，就係用玫瑰啦、人參。咁玫瑰係主導，係疏肝；人參咧其實有健脾補氣嘅作用啊嘛。咁所以兩樣都啱好夾嘅。咁就靠嚟咧碌佢哋眼睛咁啊靠嚟咧做一個咩咧保養嘅啫。咁會唔會有改變咧？嗱，冇證據，點解咧？因為佢哋嗰個叫做咧，佢哋個已經衰退到一段時間。咁佢用咗之後咧，會唔會 last 得耐啲咧？咁但係我哋冇人研究呢樣嘢嘛，所以唔會覺得佢 last 得耐啲。但係出到去咧，做社區嘅，唔係隻眼有事嘅朋友仔，俾啲老人家用咧，佢用完之後的話咧，佢話俾我聽咧，隻眼仔係冇咁乾啦。嗰個用完即刻係明亮嘅，仲有一樣嘢咧，用完之後其實係可以助眠嘅。嗱，疏咗肝就瞓覺都瞓得好啦嘛。咁呢個咧就有啲人就話點解會用完之後會瞓得好咧？咁因為瞓覺同個肝都相當重要噶，肝血足的話咧，瞓覺先容易。咁所以如果我哋用眼仔碌碌咧，係按隻眼咧疏咗都好。你話老師我唔想買嘢眼仔碌碌我都唔想用佢怎按隻眼有冇用噶？有用嘅一定有用嘅放心，按穴位一樣嘢可以嘅咁所以咧你可以咧上網咧去查下眼睛嘅穴位甚至咧其實我哋已經因為有做眼仔碌碌啦，所以咧落區咧都有教老人家咧去按眼睛，所以都有 YouTube 裏邊咧都有for眼睛按摩嘅嗰個片喺度嘅，大家可以上翻去 YouTube 嗰度查下。因為我哋今日錄完之後的話，都會擺放 YouTube 嗰度啦。咁其實以往嗰啲我哋都有擺落去噶嘛，咁所以你就自己去搵翻啦。因為我見到都有人睇嘅吓。哦，咁嗱，另外咧就係呢個肝經啦。咁肝經係佢話咧就主管咧就四大系統噶，自律神經啦、內分泌系統啦、生殖系統啦、情緒系統啦咁樣吓。咁所以咧我哋個肝咧好重要喎，係咪？疏肝係非常之重要
吓，咁你跟住我哋就睇翻一啲啦。佢話肝經咧包括咗腰痛又關佢事噶，胸悶吓呢個壓抑即係遺尿啊、小便不利啊、散氣啊、小腹脹啊，都關佢事。誒，肝經嚟噶，點解會咁嘅？吓，咁因為咧，我哋佢都會個氣一滯的話咧，同埋咧佢見唔見到佢經過啊？吓，咁佢都係同咩啊？脾肝腎三個都相通噶嘛，吓，因為都係屬於咩啊？陰經同內分泌有關係嘅嘢，吓，咁都會影響個腰啦，吓，所以咧，仲有咧就係婦科又係關佢事啦，係咪？吓，咁所以如果我哋咧要靚的話咧，我哋就要肝經要通，係尤其好似有啲斑啊，咁我哋啲肝斑係咪有冇聽過啦？咁如果我哋咧真係唔開心的話咧，呢啲斑係多啲嘅喎。咁我哋咧就暢通咗個穴位咧，就會好好多噶啦。咁其中一個穴位咧就叫做咩啊？太沖，咁啊成日都有人聽噶啦。仲有膻中吓，咁啊呢啲咧我哋都喺網上打解肝鬱嘅穴位咧，一定有噶啦。咁我哋仲有我哋係，如果係遇到肝鬱嗰陣時的話咧，仲有啲乜嘢出現嘅咧？咁啊吓，再比較再淺啲啦。頭先我就倒轉嚟講，講咗嚴重嘅先，然後先講啲淺嘅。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唔知你哋唔知道咁嚴重的話咧，你就唔會由淺嘅嘢開始做噶啦嘛，係咪？咁尤其係癌症女士嘅癌症咧咁都係真係好多時都係由唔開心去造成嘅咁你見有啲藝人咧都好早走啊，係咪啊？佢哋嘅生活咁我覺得唔容易啦，啱唔啱啊？咁好多壓力啊，性咁大家都可能都會明白呢樣嘢，咁所以我哋就要早啲去發覺佢咁啊睇個指甲啦，自己而家望下自己啲指甲有冇光澤先。我都望緊，咁另外咧就係又話，好多時咧有人話咧，我哋嗰個有個月牙嘅個指甲，唔知個指甲有個月牙，睇下先。我哋見到個指甲啦，呢個位，攞返支筆先，呢個位咧，通常咧就有個月牙嘅，係啦，呢啲位。咁如果你仲有的話咧，即係證明你仲健康喎，係咪啊？有冇啊？你哋？嗱，冇錯。咁咧，我咧自己睇翻咧，就係睇下10隻手指裏邊仲有幾多隻有啦。咁啊有8隻，有2隻就少啲啦，咁樣吓。咁你都我覺得都仲還可以啊，係咪？咁所以你其實你有時你可以留意翻自己嗰個變化嘅身體嘅變化吓。咁仲我覺得仲有光澤嘅，係啦，靚嘅。咁同埋我本身咧就係因為做按摩啦，所以我係從來都唔係從來我有時都會興起嗰陣時都會搽下指甲嘅，但係我又唔會膠甲啊，剩嗰啲咁因為搽指甲好容易就甩啦嘛，係咪吓？咁我咧就係等佢個甲咧係有得呼吸。你話如果你膠咗甲的話咧，有機會唔會靚咯吓？咁但係睇下有冇機會有到月牙啦。好啦，我睇唔到呢度喎，咁我睇翻咩？面色如何啦？有冇灰暗啊？有冇光澤啦？跟住生理期順唔順利啦？咁生理期咧，遲啲可能我就再講生理期嘅嘢啦吓。咁嚟經嗰陣時個量有冇問題啦？嚟嘅周期有冇問題啦？長唔長啦吓？咁譬如通常我哋咧都係咩啊？周期都可能28日，咁有啲人咧就會21日，有啲人就35日。咁都如果係每個月都係咁的話咧，都叫正常嘅。但有時有啲人有啲遲，有啲早咧，就唔係咁正常啦。跟住呢個量啦，個量咧就係大約咧就係80 ml 度啦吓，咁就計唔到嘅喎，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大約咧嚟3至5日啦，嚟嗰陣時咧，咁係即係起碼都唔會換得太密啦，可能係3、4個鐘啦。啱啱嚟嗰陣時可能會換得密啲啦，慢慢可能2至3個鐘先換啦。咁呢個都係一啲計數方法嚟嘅咁但係我哋有時有啲人咧就可能去到成個月滴下咧，就成個月都得嘅。咁甚至咧就嚟嗰時好似咧好虛冚啊，坐一陣就已經
滿晒嘅吓，咁呢個咧就叫崩漏啦，崩漏就要睇醫生啦吓，咁你嗰啲嚟月經前前後後的話都係可以調嘅吓，咁但係應該就已經要調噶啦，但係你都唔好理佢，咁佢有機會就去到崩漏的話咧，咁就一定要睇醫生啦吓。跟住咧就係腹瀉，嗱，肚痛腹瀉咧就係未有啲人咧就係未必肚痛腹瀉嘅吓，咁佢影響個脾胃就肚痛腹瀉，但係再嚴重少少的話咧，咁就會可能咧便秘呢個問題又會出現啦，因為咧肝啊吓，肝就會容易便秘啦，咁所以你去到一啲更年期嗰陣時候的話咧，係咪更年期啦，咁就已經係有。嗰個心情麻麻啦嚇，咁再加上呢個生活壓力啦，因為中40零歲的話咧，尤其女士的話咧，咁可能要面對老人家嘅問題啦嚇，即係早上嘅問題啊，父母嘅問題啦，又係仔女嘅問題，因為遲生嘛嚇，咁啊自己身體問題啦，咁呢啲都係令到自己唔開心嘅嚇，一唔開心的話咧，可能咧就會令到自己咧嗰個火啊嚇，咁掹掹整整就有火出現咗。呢個火的話咧係會燒咗啲水嘅，咁冇水咪乾咯，咁就形成咗好多問題。所以去到咧嗰段時間有機會眼乾啦，仲有咩乾咧？就係陰乾。吓，陰道都會乾啦，吓，咁所以咧好多時40幾歲好多出現咗咩問題咧？可能先生又會容易有外遇啊咁樣，因為咧唔夠水啦，濕啦，咁唔濕啦，咁令到咧性生活都少咗啦，咁甚至性生活之後咧可能會有炎症啊、唔舒服啊呢啲都會出現嘅，咁呢啲都係難以啟齒嘅時候咧，咁變咗係好多時咧就算啦咁樣，咁其實我都會遇到一啲。人咧有咁嘅問題嘅，亦都係冇講出口，跟住咧先生就佢先生有需要，佢又俾唔到，跟住就隻眼開隻眼閉，跟住到先生出咗去，佢又好唔開心，咁個心理好唔平衡啊，係咪啊？咁所以都希望透過呢啲問題啦，同大家分享啦。如果你哋身邊係真係遇到一啲咁嘅朋友仔，都希望話俾你聽，其實香薰都好容易都可以幫到佢嘅。咁我哋所以都有唔同嘅產品啦，係可以做到。咁例如我哋最簡單嘅可可巴油加玫瑰。係咪啊？咁用到嘅咧係0.5%嘅，咁你都起碼配咗俾佢啦，係咪？咁而我哋咧個產品裏邊咧，因為有做中藥材之外咧，我哋仲可以做多樣嘢咧，就係消炎。吓，咁啊有炎症嘅作用。你話仲有呢個炎症咧，好多時咧你唔係任何嘅膏啊就可以擺落去個黏膜嗰度噶嘛。咁就一定要溫和得嚟又可以消炎嘅嘢咧，先係最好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做咗個產品咧，都係可以幫助係呢方面嘅。咁亦都有油啦，咁亦都係可以修護嘅作用啦。因為咧我哋有啲客戶咧係用咗的話，佢話咧係唔方便，咩唔方便咧？我哋用譬如去完洗手間，佢又要補油嚇，因為有啲朋友咧就唔係因為性嘅問題啦，係因為嗰個更年期之後啦，咁佢咧就係真係好乾啊，咁但係佢仲做緊嘢噶嘛，都係50零歲，仲要翻工，可能仲係高層，你冇理由成日拗噶，係咪？咁所以咧佢咧就一定要搽啦。咁佢話都有搽到出邊嘅某牌子嘅，咁但係佢唔係咁中意嚇，裏邊佢覺得個雌激素係一個問題嚟嘅嚇，咁佢話佢唔知咩雌激素，咁如果我哋用中藥材裏邊可以平衡到脾肝腎嘅嘢嚇，即係可以令到嗰個荷爾蒙係有個平衡喺度嘅，咁會唔會又幫到手咧？咁樣吓，咁所以咧，咁我就有班咁朋友仔咧，就已經試用緊咧，咁又 OK 喎，咁樣吓。因為早前咧俾佢用的話咧，因為早前我哋係用淨係識得中草本，唔係西草本嘛，咁啊所以用咗西草本俾佢哋用，咁佢哋就係話俾我聽咧，就係。即係潤係冇問題啦，但係喺如果真係，譬如因為我哋咧有時咧買咗啲 underwear 翻嚟咧會磨啊，咁啊變咗佢就會用損啊，一損咗的話咧咁就麻煩啦，咁又容易有菌有剩噶嘛，咁佢變咗咧喺咁樣搽的話咧，未必可以幫到佢修復嗰方面咧係爭啲啊，咁所以我哋咧就要研究唔同嘅嘢，所以我其實好多時生活上或者我哋嘅工作上咧，都係會因為我哋嘅朋友出現咗咩問題啦，然後我哋研發一啲咩嘅產品嘅。
好啦，咁啊，肚瀉腹瀉呢個咧，就下一堂都會再講嘅，因為關於同個脾有關係啦。咁頭先講個性功能障礙啦，咁呢個咧就係、可能係女士方面的話，我哋可以用呢個潤滑嘅油啦，或者同埋修護個啫喱啦，咁啊希望可以幫到手啦咁樣。另外眼乾頭先有眼仔碌碌啦，好毛孔呢個粗大。咁我哋如果我哋咧能夠平衡翻啦，咁可以飲用唔同嘅茶飲食啊，咁我哋平衡翻我哋個毛孔就會冇咁粗大噶啦。啊，咁亦都一平衡咗，其實早晨口苦都會少嘅。嗯嗯嗯嗯。啊，跟住呢度就係講解吓點解會面色暗啊，指甲問題啊呢啲啦，咁我唔講啦，唔重複啦吓。跟住咧就係肝火盛咧，就會影響情緒啦，失眠多夢啊，呢啲問題。咁頭先講咗一堆話的話咧，大家應該都知道噶啦，咁最緊要就係嗰個身體上個變化。係咪啊？我哋要留意。咁另外就係我哋香薰。咁除咗我哋中草本的話咧，其實西草本都好容易嘅。譬如我哋真係可以點下薰衣草啊，點下呢個依蘭啊，即係點樣點紋都好嘅。咁我哋咧最簡單嘅方法咧，如果我哋喺出邊做呢個做 workshop 嗰陣時的話咧，落區啊，尤其落區咧，因為佢哋咧唔想買多好多嘢，咁我就好簡單啦，咁就係叫佢哋滴喺個紙巾度，係咪啊？咁我呢排咧就做咗香囊嚇，咁啊如果唔知有冇 send 到出嚟俾你，咁啊做咗個香囊，咁啊因為咧你知而家睇 YouTube 咧好多嘢睇噶嘛，咁我話呢啲藿香啦、佩蘭啦、白芷啦，加埋一齊的話咧，對嗰個脾胃好嘅，咁我都試下啦咁樣，咁所以就買咗啲草本翻嚟咧做啲香囊，咁我落區咧就送俾啲老人家，咁啊所以今日咧好多謝我哋有朋友仔上嚟幫我整啦咁樣吓，咁我落區送俾佢哋咧，咁就將個香囊咧就可以滴一啲精油落去，咁都希望係可以咩啊？唔使買好昂貴嘅。佢哋覺得昂貴嚇，其實我又覺得係有排用嘅嗰啲香薰機啦，係咪啊？咁啊，等佢哋咧就可以就咁一滴一滴都好，都舒服嘅。咁我近排教書就係教呢個盲人啦、視障人士啦，講錯咗，視障人士，但係佢哋都係全盲嘅，係有一半係全盲，咁所以都辛苦嘅。咁但係因為冇唔可以幫啊，我本來想揾人幫手，佢話唔得，因為係呢個 ERB 課程，所以冇唔幫得，係都要靠自己啦嚇。咁我就佢哋用咗咧，譬如好簡單佛手柑，係有啲人用薰衣草，有啲人佛手柑，係佛手柑都好舒服啊嚇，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用呢啲精油嚇，咁簡簡單單都可以嘅。只不過如果係去到修復的話，可能用多少少草本啦。好嗱，呢度咁呢個咧就係眼乾啦、疲勞啦、壓力啦。咁你諗下聞下玫瑰咪好舒服啊？咁我哋聞咗玫瑰的話咧，咁仲有加咗人參落去，因為人參頭先講到有健脾啦。咁我哋呢個咧平時咧，如果喺網上買的話，包郵的話咧78嘅。咁我哋今日咧嗱，記住我哋你可以。俾條 link 你哋咧，你哋一陣我就俾條 link 你哋，你就喺嗰度買。咁你不過要話埋俾我聽嚇，今日所有嘅嘢買咩都好咧，都係100蚊嘅。咁你就去到7月23號，因為7月23號去到另一個工作坊啊嘛。咁你就係可以話俾我聽你買乜嘢咯嚇。咁如果咪喺網上訂，你就更加要寫明啦嚇。好。呢個人參顏仔碌碌，咁佢就係可以疏肝解鬱啦，咁頭先你講啦，人參係大補啦，咁希望可以養護我哋嘅肝血啦，因為氣可以行氣啊嘛，而玫瑰都可以行氣嘅，咁理氣噶嘛，所以咧就希望個肝氣咧可以疏導，咁啊頭先講過咧，有啲人咧有啲朋友仔咁就係尤其咧係落社區咧，其實落社區我用散仔碌碌成日都用嘅。咁所以咧都有啲fans 會買嘅。咁佢咧就係覺得咧係好處就係佢真係好似頭先我講，又可以瞓覺啦，搽完聞完陣味又開心啦。呢個真係又唔係貴嚇。咁我哋大家睇到咧又覺得好貴係咩啊？因為玫瑰人參咯，係咪啊？
哦，呢個咧又係如果你哋係有認識乜嘢中草本的話咧，咁逍遙啊咩嚟嘅咧？逍遙散吓，咁睇下先，裏邊有冇寫先？係啦，逍遙散呢度係逍遙散。咁逍遙咧，咁其實咧就係喺情緒方面都好嘅，因為佢疏話明逍遙兩個字，你聽到都覺得啊好自在啊咁樣啊。裏邊咧佢有柴胡，柴胡可以疏肝嘅，咁有當歸啦，有白術、茯苓、白芍、甘草、薄荷，又係疏肝嘅，生薑。咁但係佢相對嚟講咧，佢唔會係好涼嘅吓，係一個即係中和咗咁啊吓。咁佢就係疏肝解鬱啦，同埋咧有啲咩胸脹啊、小腹墜啊，又可以利水嘅吓，浮腫啊嗰啲都可以幫。因為你諗下，頭先講佢係會水腫嘛吓，咁啊會肚瀉啊呢啲，咁佢就係令疏導咗個肝之後咧就會好啲。咁另外咧出邊亦都有啲中成藥嘅，又叫逍遙散啊，或者叫逍遙丸啊咁樣吓。咁你有啲人咧更年期嗰陣時咧就會用到啦。咁但係咪真係更年期先用得咧？其實就唔係嘅。吓咁啊，你有呢個肝嘅問題，話肝鬱嘅問題咧，其實都可以用到啦。咁另外咧，肝鬱嗰陣時咧，好多時咧都容易咧有叫做濕熱啊下注，因為通唔到啊，啲水去唔到啊，咁啲濕咪落咗嚟嘅。頭先咪講會困住嘅吓，就會乾啊嘛。咁所以咧，慢慢的話咧，好多時咧會出現咗濕疹。啊，有冇聽過？唔開心啦，跟住皮膚又唔好啦，咁樣啊？呢個亦都係除咗係因為佢影響個脾啊，脾同咩肺有關係啊嘛，個肺同肺主皮毛呢個關係之外咧，亦都係諗到就係因為咧佢個疏導唔到啊，啲水去唔到咧，聚咗落下低，跟住呢個火又重啦，咁所以咧就有濕疹嘅問題喺度啦。有同學問嘢吓。請問逍遙只係搽肚嗎？啊，咁我會建議咧，除咗肚之外咧，仲可以搽落嗰個叫做脊椎嗰個尾椎嗰度，吓個尾椎嗰度咧係有8個窿，我哋叫百髎啊，有冇聽過百髎啊？睇下打唔打到先？嘟嘟嘟，我打大群組嗰度，因為呢度咧打咧冇倉頡，因為我打倉頡。百髎位吓，咁你咧，你打上網個百髎兩個字咧，咁你就應該會揾到嘅啊。百髎，百髎嗰個位置吓，咁我就係會建議查呢個位。你好似買咗啦，係咪啊？啊，唔係你啊，另一個朋友仔買咗，記錯咗，你未買吓。咁呢個咧係頭先我講啦，唔一定係更年期。啊，其實老人家都非常之多嘅。咁另外呢個咧，頭先講嘅濕嗰個濕重啊、濕熱的話咧，仲可以加多有一樣嘢叫做咩咧？佢又叫加味逍遙散。咁所以如果你係遇到，你話俾我聽啊，點解我哋有啲叫個人配方咧？咁你話啊，唔係喎，我啲皮膚好似都出現有濕疹嘅問題喎。咁我哋咧就可以加梔子同埋呢個牡丹皮落去嘅。咁啊加落去就變咗加味逍遙下嘅按摩油啦，吓，咁到時你話俾我聽啦，呢啲就吓。咁啊，另外咧就話，如果佢嗰個嘅留意翻就係佢嗰個濕，所以我咧好多時候話有濕疹都好，你都要諗下究竟個濕疹係點嚟嘅吓。嗱，呢個濕疹如果佢係因為個肝嘅問題，sorry 吓引致嘅，咁我哋用逍遙咧都可以幫到手。咁但係如果佢個唔係因為有啲朋友仔佢話我平時生活都 OK 噶，好開心噶，可能係脾胃嘅問題的話咧，咁我哋留待脾胃下一次講吓。咁所以你見到有啲人咧就用呢一個逍遙咧，又可以去到濕疹，有啲人咧去四君子都用到濕疹吓。咁點解咧？就係個問題喺邊度，我哋去做吓。咁因為我哋有碌屎俾咗你哋啦，所以你可以慢慢睇啦吓。咁啊呢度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佢疏導唔到的話咧，佢就容易出現咗便秘啊。咁嗱，另外咧就係呢個便秘好多時候就話我食菜又食得到嘅，飲水又飲得到嘅。我有均衡飲食噶喎，點解我都去唔到廁所嘅咧？嗱，只要你唔開心，係咪啊？嗰條氣唔通唔順的話咧，你發覺嗰日去廁所咧都難啲嘅。
因為就係疏通唔到個氣機差啲咁就可能要係未必去，即係未必好似話嗰啲習慣性便秘、經常便秘咁樣，但係嗰啲經常都唔開心，我就真係有機會啦，係咪？但係如果你唔係突然間偶然唔開心的話咧，你處理咗佢，咁譬如你話我遇到問題唔開心嗰刻，你攞起支玫瑰先啦，聞下先都好啊，係咪？就係碌下隻眼都好啊，咁樣，然後疏導咗的話咧，就已經爭好遠啦。如果仲有問題嘅，咁你咪再咩啊？去搽啦，去飲啦，去食啦，呢啲方法啦，係咪？咁起碼你知道便秘呢一刻屙唔到，同嗰個有機會就係同嗰個咩個氣機出現咗滯留，有問題啦。另外就係好多時咧，你話我飲好多水都好似都係乾嘅，係因為嗰啲水用唔到啊。我哋你見啦，頭先食完啲嘢的話，我哋係要經過啲腸道胃啊、腸啊去消化先入到去噶嘛，唔係你飲咗啖水就用到噶啦。最慘係呢樣嘢。咁所以咧，點解我哋要如果我哋就聽過咧，應該咪沙參玉竹麥冬呢啲係滋陰噶嘛？咁我飲水咪滋陰噶啦咩？點解仲係要食呢啲嘢先可以嘅？呢啲嘢係引導啲水入翻落去細胞嘛，所以唔同噶喎，咁所以唔係淨係飲水就入到去嘅咁另外就係呢個見啦，咁咧我哋個皮膚點解會乾燥咧？我哋嘅陰道點解會乾燥咧？就係呢啲水分帶唔到入去啊嘛，佢個水分分布不平均啊，所以就會造成呢個問題啦，係個泵出現咗問題咁我哋咧就做咗兩款嘅產品，咁就係啦，可以試，如果係有需要就試用啦咁喺呢啲場合講咧係最好噶啦，因為我哋都唔知大家彼此係邊個，係咪咁所以要買嘅就買就得啦。咁仲有一樣嘢，其實係需要尤其而家嚟講咧，嗰個老人化咧係。嗰個情況咧係你諗下10年咧，就係每10年就已經增加10%噶啦。咁嚟緊應該有好多個情況都係遇到呢啲問題。咁但係你見到我哋嘅市面的話咧，呢方面嘅產品咧，其實可能咧都唔算太多嘅。咁而尤其係咁天然嘅產品都係未必咁多嘅。咁你哋大家可以去考慮下啦。呢兩種係咩油？講緊下，睇緊下。好，第一個咧係油嚟嘅，係止痕消炎滋潤嘅精華油，係男女都適合嘅。咁裏邊有苦參、黃柏，尤其係苦參同埋黃柏。咁呢兩個咧就係去咩啊？去嗰啲炎症嘅。咁通常去炎症嘢咧都係偏涼嘅。咁我哋咧有防風。咁會玫瑰茉莉。咁令到佢滋潤翻，當然仲有其他嘅油嘅等住，咁呢個就係商業個商業啦咁我唔會講啦咁樣咁但係起碼重點嘅嘢咧，我哋講咗，咁所以咧你就消炎止痕就非常重要啦，因為有時咧無論男士好女士好，一樣有呢個問題噶嘛，咁佢哋好容易損咁我哋希望就好啲早啲修復佢咁呢個啦，另外呢個咧就係熟齡。呢個就係屬靈嘅意思，總唔知係你成為咗婦人啦，起碼都係咪咁另外咧就係一路即係成為咗婦人以上嘅年紀都啱噶啦，仲有咁都唔一定有性生活嘅咁但係如果你有個問題就係個陰道乾又容易損因為咧我哋冇咗嗰個雌激素嗰個俾佢的話咧，咁佢陰道相對嚟講咧就會乾，一乾容易有菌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咩山地山之搖防風咁呢啲萃取物啦，咁就係一啲叫做咩咧滋陰嘅嘢令到佢冇咁乾，另外咧亦都有嘢令到係修護翻嘅咁呢個修護咧就係滋潤嗰方面嘅修護啦就唔係消炎嗰方面，咁變咗兩隻咧就可以咧呢個呢個咧係修護。呢個啫喱呢個修護係點修護嘅咧？就我哋平時咧係靠，如果係好似衛蘭嗰啲係靠雌激素噶嘛，而呢個咧係修護係透過平衡脾肝腎個經絡咧去幫你嘅，即係佢個中草咧係入脾肝腎去幫你平衡咁樣去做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學咗呢樣嘢的話咧，你去做嗰陣時咧就知道點去用啦
咁我呢兩款，咁我咧就建議咧係兩樣一齊用嘅嚇。咁你話啊，我搽咗邊樣先咧？咁都冇所謂嚇。咁因為睇翻嚟咧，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咁黐立立嘅，咁你就係咩用完呢個油再用啫喱，你又冇所謂的話咧，咁啊想去潤啲嘅就調翻轉用完啫喱先用油啦嚇。咁呢兩個咧，咁如果係我哋咧，將會咧就落7月份，我哋會喺嗰個叫咩咧？7月份係落去調景嶺咧，我哋係會送出去呢個啫喱嘅。啊，其實應該係兩款俾佢哋揀，一款係啫喱，一款係油。咁啊油就要即係另外額外俾錢買咯。如果佢其中都送是但一款俾佢哋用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嗰期咧係講緊呢個叫做大便啊、便秘啊、便秘咧，有時咧。點解有啲點解呢個精華油男女都啱用咧？便秘有時會令到個肛門咧會裂嘅，咁咧會損啊，咁咧屙出嚟屙嗰陣時好辛苦啊，咁我哋希望咧可以有個修護嘅作用，即係譬如佢哋同埋咧可以咧，咁我亦都聽到有老人家話咧，咁佢嗰個先生咧係叫做咩咧？係行唔到嘅，咁咧佢咧就有時咧大便咧係好乾啊，咁佢咧要用隻手指咧滑㗎。咁如果我哋有啲油嘅，係咪方便好多啊？咁啊冇咁啊容易出到嚟啦嘛，係咪？咁所以咧，有時一啲生活上你冇諗到嘅嘢咧，係喺有啲真係佢哋經歷過朋友仔原來會發生嘅喎，佢又未必會話俾你聽，但係因為我哋落去區做嘢啦，咁可能呢啲咁嘅生活嘅細節嘅嘢會同我哋傾，咁我哋先知道原來有呢個問題。咁如果係的話，我哋會俾到一啲油佢用啊，咁樣佢又可以修護到嘅，我又唔需要食藥嘅，我覺得係真係有幾好嘅一件事咯。同埋你就咁樣睇的話，咁又唔覺得佢係真係用喺私處啊？係咪啊？吓咁啊呢啲因為我哋中國人咧就比較難於啟齒咁，所以但係正亦都因為咁嘅情況的話咧，我哋係會靠即係人傳人話俾人聽呢啲有呢啲產品係多過賣廣告咯，係咪啊？又同埋咧，我哋嘅產品咧係冇乜防腐劑嘅，所以我哋唔會大量生產擺喺度賣啊吓咁。因為我本身都唔係一個做大生意嘅人，所以都係逐啲去賣嘅咁樣吓。好啦，咁你話我當然啦，啦唔需要用錢好唔好啊？咁可以，梗係好啦。咁通常咧我哋有一定嘅時間去做呢樣嘢的話咧，就未必需要錢嘅，係咪啊？吓，就係你肯去將你嘅三餐調整啦，肯日日都去按下你啲穴位啦，咁其實係可以嘅。頭先講過啦，就係膻中啦，同呢度冇寫膻中吓，呢個講太沖吓，咁呢度咧，另外咧就有三個，就係一個奇門，奇門咧，你見呢個乳房個乳頭對落去啱啱個肋骨有個肋骨嘅中間嗰度咧，你撳落去自己撳下佢咧都會痛嘅，有冇撳下？自己有冇撳下？冤唔冤啊？吓呢個位咧，嗱我呢個咧，我有出去教嗰時咧，教啲朋友仔嘅，咁啊呢個奇門非常之好用噶吓，咁啊另外咧就係內關啦，內關咧就係同失眠有關係啦，心悸啊呢啲吓，呢啲亦都係因為肝血不足啦，點解要撳佢咧？咁呢度係因為肝血不足，所以要撳佢啦，失眠啦，係咪？咁啊另外就係呢個。印堂吓，咁我哋頭痛好多時都會咩捽佢噶啦吓，咁啊令到個神經冇咁衰弱嘅吓。咁我咧，我自己咧就係好多時咧用個瓷叉咧就會刮個面嘅。咁我攞住個瓷叉咧就坐車嗰陣時就已經刮得噶啦吓。咁啊喺屋企就係有刮得噶啦吓。咁啊攞住佢嚟呢度刮嗰度刮。咁啊最緊要我冇化妝，咁所以我就簡單好多吓。咁你如果化咗妝的話咧，唔緊要刮手。所以我哋咧，落去區的話咧，會教刮呢個按面啦，刮手啊呢啲吓。
好，奇門咧就係疏肝理氣啦，化瘀消積吓，所以非常之好嘅。我記得我教呢啲穴位嗰陣時，大部分咧都會痛啦，咁我自己得閒又棍下撳下撳下咧，就好好多噶啦吓。咁同埋咧，有時咧你會感覺到自己嘅身體咧嗰個肝嗰個位，即係右邊嘅咧嗰個位的話咧，會脹起嘅咧，咁你就要留意啦。咁我有時因為我哋都有按摩嘛，咁按摩咧，如果咧有啲人咧係個胃會脹起，胃會脹起吓，咁啊另外咧就有啲人咧就係嗰個肝會脹起，咁就我摸落去嗰陣時咧，通常如果胃會脹起嗰啲人咧，咁下一次都會講噶啦，好多時同呢個胃酸倒流咧係有關係嘅。而肝脹起的話咧，咁好多時咧佢會唔係咁開心，咁我就會幫佢撳下開心個穴啦，咁開心個穴就頭先講個膻中啊，呢度冇嘅吓。膻中又係開心穴嚟嘅，咁同埋一樣嘢咧，因為我本身按摩嗰時咧都會按埋胸部嘅，咁我無論男好女好，我都會有按胸部嘅吓。點解咧？因為呢個就係令到佢疏肝解鬱啦吓。咁啊，當然我就算女士按的話，我係唔會話，即係有時有啲人會覺得好尷尬，就會咩啊，攤開條毛巾嚟按乳房，咁咪唔係咁好咯。我哋唔係嘅，我哋冚住毛巾按嘅，亦都盡可能唔好掂到佢嗰個乳頭，咁令到佢有安全感。因為我哋主要你發覺按嗰時，你發覺咧，主要都係個乳房有棘嘅啫嘛。我哋按鬆嗰啲位咧，咁佢咧變咗佢可以，即係叫做嘛，冇容易肝啦、氣結啦、人舒暢啦、開心啦，仲有咧係預防呢個乳腺增生好有效嘅吓。咁因為我哋係一個即係按摩嗰陣時係根據佢嘅情況而按噶，就唔似美容院有啲咧就會咩按胸咧係唔會要額外加錢先按嘅，咁所以都唔同啦，呢啲就吓。食啲咩好啊？咁樣吓，咁啊，梗係疏肝解鬱有啲乜嘢咧？咁嗱，呢度又係喺你上網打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食物嘅。呢度有白蘿蔔啊、陳皮啊、五子毛桃啊、金桔啊、玫瑰花啊咁樣。金桔、玫瑰花我哋都有用，同埋陳皮我哋都有用嚟咧係做茶嘅。咁咁如果你上網睇，你都見係有金桔嘅茶啦，有玫瑰嘅茶啦，咁樣吓。咁呢個咧就係桑斬子加玫瑰加綠茶。咁其實我平時都幾中意飲綠茶同埋玫瑰嘅。兩個加埋一齊咧就冇咁涼噶啦吓。咁同埋咧，如果呢個茶咧就偏滋陰嘅，係咁桑斬子咧就比較滋陰嘅，咁可以補腎。養陰血啦，咁幾好嘅呢個。咁你哋如果係中意嘅，就係可以上網去揾下啦，甚至你哋自己調配都可以啦。只不過呢啲我哋調配埋咁解嘅啫吓。咁平安喜樂茶咧，咁我係下一期會派俾老人家試飲嘅吓，裏邊有無花果吓，咁香片亦都係茉莉啊，茉莉都係疏肝解鬱嘅。咁有個蝶豆花，個蝶豆花咧，好靚啊，個藍色啊，即係整出嚟嘅茶咧，你睇住佢都好開心啊，好悅目嘅吓。咁嗰個無花果咁亦都係真係煲湯嗰啲無花果嚟嘅咁樣吓。咁佢咧就好有抗氧化啦，同埋咧有潤腸嘅作用，有啲纖維喺度。咁另外咧，我都比較呢個我都常飲嘅。咁有時咧，中醫院咪開咗嘅，咁我又去睇下啦，咁樣吓，哇，不過好鬼遠啦，將軍澳啦，係咪？咁唔知你哋知唔知中醫院開咗有冇去睇下咧？咁樣，咁因為我要錢啦，我就都要想試下啦，去提了解下，咁佢開俾我個茶咧，都係呢個疏肝解鬱，不過就加咗呢個酸棗仁同埋柏子仁。咁希望我瞓得好啲吓，咁同樣啦，我覺得我自己都 OK 噶喎，咁但係咧，原來我哋都係經歷咗咁多年啦吓，可能個肝都會積聚好多垃圾啦，咁用翻疏肝解鬱嘅茶都好嘅，咁啦呢度咧我就係用雞血藤嘅，頭先嗰個咧我用當歸，點解要用雞血藤嘅咧？咁係因為嗰陣時當其時配嗰陣時咧，有朋友仔咧，佢就話佢有一啲
肌瘤嘅問題，佢唔想用當歸，咁我就用咗雞血藤配俾佢嘅吓。咁所以有時有啲嘢咧，你哋係即係覺得係需要有特別嘅，你就要話俾我聽咯吓。咁啊，另外有啲油咧就係嗱呢個係精油嚟嘅，頭先嗰個按摩油就已經稀釋咗咧，係3%嘅，呢個係100%，就係放我哋嘅同學本身已經係香薰治療師屋企大把植物油嘅，咁啊滴落去就搞掂嘅嘢，就唔需要買按摩油啦。吓，按摩油係俾冇唔識嘅同學嘅吓，咁如果你識嘅咧，就咁買精油就可以啦。咁另外做運動啦，係咪啊？咁啊做嗱呢個拉腰左側右側呢個咧係其實咧一定會拉到個肝嘅，咁啊同埋拉到個脾嘅，咁呢個位就好好多啦。咁呢啲咧就自己慢慢喐下啦，咁我哋下一期咧就係7月23號，咁就係健脾去濕、補氣消腫吓。咁啊，大家都好想消下腫嘅，尤其呢個天氣啊，係咪？咁我哋咧到時就係我係啦，所以我做咗個唔知張有冇俾你哋咧？有啊有啊，我有擠到落去大群嗰度咧，就係嗰個芳香化濕嘅香囊，咁亦都自己可以做嘅。我哋今日都做咗啲吓，到時送俾啲老人家吓。好，咁有冇咩特別問題啊？同學們，睇下先。可以轉翻運動 PP。哦，OK。我有將嗰個 PDF 檔，唔係係啦，PDF 檔放咗，放咗落去咩嘅？放咗落去嗰個大群嗰度啊？有冇啊？你哋阿 Maggie 係咩群？阿 Maggie 係咪 Maggie？係啊，有啊，係啊。阿 Maggie 你喺咩大群啊？喺都市五臟調理嗰度啊？嗰度有呢一個 PDF 檔吓，咁你可以冇你到時再私底下 WhatsApp 我啦吓。咁因為我就知道你哋咧睇啲字咧，可以慢慢睇啦嘛。聽我講完之後，好唔好？好啦，咁啊咁多位，咁啊今日嘅講座咧就差唔多啦。有咩可以私底下 WhatsApp 我，好唔好？拜拜啦，停止。